繼續翻到嚟 IAL 數學每日一條問題嘅系列，咁今日就講一條 differential equation。咁首先 part A 咧，佢叫我哋 differentiate 咗呢個 function 先，咁就with respect to y 啦，所以係 d dy 啦。咁我通常就會寫翻任何喺分母有 power 嘅嘢咧，寫翻做一個負數嘅次方先。咁當你而家去做 power rule 嘅時候咧，就好簡單啦，就係首先掹個 power 落嚟啦，然之後再將個 power 減一啊嘛，照抄再將個 power 減一。咁大家記住啦，因為呢個 function 入邊咧，我哋 differentiate 咗佢最出邊嗰個 function 啫，咁所以要 differentiate 埋入邊嗰個 function，which is 1加2 ln_y。咁2ln_y differentiate 出嚟咧，就應該係 2/y 啦。OK， 咁所以呢一個 d 完出嚟咧，寫翻靚仔佢咧，就應該係咁樣啦，3次方啦。好啦，咁跟住睇翻呢條 differential equation， 我哋 IAL 嘅 syllabus 入邊咧，淨係需要用呢一個即係 core 唔計 further math 咧，就淨係需要用呢個 separation of variable 嘅方法嘅啫。換言之咧，就係將我哋啲 x 同 y 調位，左右調位，令到一邊得 dy， 一邊得 dx。咁好明顯咧，左邊係要放 dy 嘅，然之後右邊就要放 dx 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將呢個 function 調過嚟左邊啦，which is 1/y 乘以1加2ln_y 嘅3次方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個 x 咧又調翻去右邊咯，咁咪 separate 咗啲 x 同埋 y 咯。咁所以咧，如果調過去就應該係3 cosecant 2x 啦。咁而家條 differential equation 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哋點樣去 solve 咗咧？就係兩邊一齊 integrate with respect to dx 咯。咁當呢邊 with respect to dx 嘅時候，就應該冇咗 dx，剩翻個 dy 啦。然之後右邊咧，其實就係1/3嘅 cosecant 2x dx。右邊就左邊就照抄啦。咁右邊咧其實好簡單啫，因為根本上呢個咪就係sin 2x 咯，所以其實呢個咪就係 integrate 1/3 sin 2x 咯 dx 咯。然之後左邊呢個咧其實好熟面口嘅，就係我哋上邊已經做過啦，只不過爭咗4倍啫，爭咗負4倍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兩邊一齊乘翻負4嘅話咧，其實條式咧就會變咗咁樣咯。咁當你 integrate 翻一個 function，佢咪會出翻上邊我哋 d 完啱啱 d 完出嚟嗰個咯。所以其實呢個 in 完出嚟就應該係1/1加2ln_y 嘅 square 啦 ，whole square 啦。然之後右邊咧就咁 integrate sin 2x，which is cosine 2x。咁但係乘翻個負就會負得正啦。咁但係又係記住啦，reverse chain rule 啦。咁所以呢個就應該係2/3啦。咁啊寫翻 integration constant 搞掂。